Hi，我係 Elizabeth 周靈山。今日係1月2號啦，我祝大家2017年開開心心、身體健康。咁踏入1月份咧，就將會月尾就將會係農曆新年啦，話咁快就。咁我都知大家咧都可能會預備下去揾一啲糕點嘅食譜啦。咁我今次咧就預備咗一張咧中西合璧嘅糕點。其實佢就係意大利式嘅一種薯餃，但係我將佢改咗做一個薯餅。咁食落去個味道咧，外邊脆，裏面軟嘅。做法有少少步驟嘅，但係唔難嘅。做咗之後咧，你會覺得自己好似個廚藝升級咗咁樣嘅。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咁首先喺做所有嘢之前咧，我哋就要處理咗個薯仔先。咁我呢度咧就有2個焗薯啦。你見到咧，佢比平時你喺街市見到個薯仔咧，會個皮係深色啲嘅。記得買翻呢一隻，撳耐佢會有啲彈手㗎。咁啊放落個焗盤嗰度啦，然後就放入焗爐咧180度焗佢1個鐘。通常我會放喺最底嗰一格嘅。焗咗1個鐘之後咧，我就將佢攞出嚟啦，然後放涼咗10分鐘咧，我哋而家就要將佢搣皮啦。之後咧就攞個壓薯容器咧，將佢壓成薯蓉。壓晒之後咧就磅下佢有幾重啦，就有356克啦。嗱，點解我要咁樣去磅個數字咧？你睇到我俾你嗰個份量咧，就寫住焗薯係400克㗎。咁但係每一個薯仔嘅大細都唔一樣嘅時候咧，你就一定要喺搣咗皮、壓埋蓉之後咧，磅佢一次。咁但係我呢度得356克，唔夠400克，咁點算咧？我哋有加減乘除數㗎嘛。其實咧，我哋將要落嗰個麵粉00麵粉啦，同埋蛋漿個數字咧就係咁樣嘅。麵粉咧就會係個焗薯嗰個數字咧除10，咁我356除10嘅話咧，即係要落36克麵粉啦。咁至於個蛋漿咧就係除12啦，咁即係 total 咧出到嚟整個30克嘅蛋漿嘅。而家咧就開始整個意大利薯餅啦。首先咧就將啲薯蓉咧攤平佢啦，然後咧我呢度就有頭先講嘅36克麵粉啦，另外有個海鹽喺度啦，就將佢撈勻咗之後咧就揼上去。然後就落埋個蛋漿啦。之後你見到我戴咗手套啦，所以我會用手做啦。但係如果你唔中意用手做咧，可以用呢一啲咁樣嘅麵粉刮咧，就將佢咁樣 cut 入去。但係咧最快其實就係用手嘅。咁至於用手嘅手勢係點咧？我哋唔係將佢咁樣壓落，好似平時即係搓麵粉咁喎。我哋好似咧揸緊一個檸檬咁樣咧，將佢咁樣黏入去嘅啫。揸咗30-40下之後咧，你就睇下啦，佢已經咧全部係融合晒啦。咁我哋咧就將佢刮翻整齊先，然後咧又壓翻平佢。最後咧就將個料倒落去啦。我呢度咧就有啲粟米粒啦，另外有我自己整嘅健康版嘅煙肉粒啦。然後咧就將佢慢慢咁樣壓入去啦。嗱，壓好晒之後咧，你會發現咧佢根本唔係太黏㗎，就算佢個盤咧都唔會太黏住嘅。咁同埋喺開始嘅時候咧，我曾經講過咧，你整完之後會發覺自己廚藝叻咗咧。其實呢一種咁樣嘅即係做呢個薯餅嘅方式咧，係源於意大利嘅一種薯餃嘅，叫 gnocchi。我只不過將佢改咗之後咧，加咗另外一啲嘢落去，再煮法有少少唔同咗咧，我就將佢變咗做另外一個薯餅，就俾大家新年食嘅啫。咁 gnocchi 咧，你喺香港就比較少見，因為咧雙製嘅 gnocchi 咧係完全唔好食，你好似食膠咁嘅。但係你要用手做嘅話咧，其實係幾麻煩。一來唔係太多人識，二來就算識咧，因為佢係逐粒整出嚟，出邊啲薯餃係即係你如果見到嘅話咧，係好似大概咁大粒左右咯。佢係逐粒去整出嚟嘅，逐粒去壓紋嘅，所以咧就冇乜人會整，亦都我冇乜幾可見到有人用一個正確嘅方法去教。咁我俾你呢個麵粉同埋蛋嘅比例咧，係屬於意大利北部用開嘅比例。根據佢哋所講咧，亦都係佢哋認為最正確、最正統、最正宗嘅一個比例。因為其他好多人咧，即係就算係啲米芝蓮嘅餐廳咧，佢哋都做唔到10份嘅薯仔就俾1份嘅麵粉嘅比例，佢哋通常係10:3嘅。咁有時我喺香港見到其他人教10:5，即係10份薯仔俾5份麵粉落去咧，嗰啲你真係唔好信佢。出到嚟咧，你除咗似食膠之外咧，你仲好似食緊啲好又黏啦，又
又非常之韌嘅嘢啦，我唔知佢係咩嚟嘅。總之你跟我呢個方法做，同埋你見到我頭先咧係唔會猜太多，不斷都係喺度黏佢入去。就算我壓啲料入去嘅時候咧，我都係輕輕壓一下，然之後揸佢埋去，輕輕壓一下再揸佢埋去。你係唔想嗰啲麵粉嘅麵筋咧釋放得太多。咁樣做出嚟嘅薯餅咧，即係根據呢種方法做嘅薯餅咧，佢出到嚟就可以你煎香咗之後咧，外邊就脆啦，但係裡面咧就會係軟，一食入口咧就散開㗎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會將佢分開成為一件件啦。首先我就磅下佢有幾重先，成嚿咧就有612克啦。咁睇嚟你中意分幾多份啦？通常咧2個薯仔我都會分8份嘅啫。咁就即係大概一份係77克啦。嗱，之後咧我做法就會咁樣嘅，我會揸住佢掟喺手嗰度，我哋就唔搓佢，亦都唔會話點樣壓佢啊成，我哋就咁樣嘅啫。到佢已經咧，你見到都實啦，都圓啦，我哋先至咧輕輕壓一壓扁佢，大概係俾佢1cm 至1.5cm 咁厚啦。分晒8份之後咧，就將佢鋪喺一個放咗牛油紙嘅焗盤度啦，然後咧就包錫紙啦。咁之後咧，你就要決定你係想而家即刻食啊，定還是係遲啲先食？遲啲先食嘅意思咧，就係3日之後先至再食。咁如果你係而家即係至到3日之內會食嘅話咧，就將佢放入雪櫃。喺你煮之前咧，最少雪佢半個鐘。跟住咧，我陣間會話俾你聽係點樣煮嘅。咁如果你係3日之後先食咧，就將佢成盤放入去冰格，即係 freezer 啦。雪到佢硬晒之後咧，就放落去食物袋啦，放翻喺冰格就得㗎啦。咁因為我一陣間要煮俾你睇咧，所以我而家就會將呢一盤咧放入雪櫃雪佢半個鐘。我哋半個鐘之後翻嚟見，即係對於嚟講應該2秒左右。雪咗半個鐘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可以開始煮佢啦。嗱，如果你係放入冰格雪冰咗佢，即係好似呢一塊咁硬咁樣咧，做法係一模一樣嘅啫。我而家入去個真廚房嗰度咧，就煮俾你睇啦。首先用大火煮滾咗煲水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個薯餅放落去啦。嗱，我放嘅呢一塊咧就係雪冰咗噶啦，然後咧就烚佢2至3分鐘啦。煮咗2至3分鐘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個薯餅開始浮起噶啦。咁就將佢攞出嚟啦。攞出嚟之後咧，就先印乾咗啲水，跟住先放落鑊咧，就用中火煎香兩邊啦。嗱，記得小心睇一睇個火候啊嚇，因為咧都幾容易燶㗎。咁就搞掂啦，係咪好靚咧？我咧其實唔識得講啲好誇張嗰啲説話，亦都唔識得整嗰啲 yummy noise，即係食嘢嘅時候嗰啲聲咧，我覺得好似一隻牛，所以我唔中意。但係而家我聞到係香到不得了啊！嗰啲薯仔咧煎咗之後咧，配合埋我呢個健康版嘅煙肉粒咧，好香！我其實而家好想食，但我仲要講嘢。個健康版嘅煙肉粒，如果你想學整嘅話咧，就去翻我個網站 lively.com.hk 啦。我作者簡介嗰度有條 link 嘅。咁入咗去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有張食譜係教整呢個健康版嘅煙肉噶啦，同埋有一段 video 咧會教住大家整嘅。咁我而家試下先嚇，我真係忍唔住啦，非常之香啊，香不得了。你睇下外邊呢塊皮咧就係脆嘅，入邊咧其實佢係軟腍腍，我撳下佢你就知道噶啦。我好中意食，非常之好食。加埋個粟米甜甜地咧，配合埋個煙肉粒鹹鹹地有陣煙燻味咧，好正。就嚟新年啦，不過仲有2、3個禮拜嘅，你整定一大袋咧，放喺冰箱咧，跟住到啲朋友上嚟打麻雀嘅時候咧，例牌會叫你煎啲糕嚟食噶嘛。咁你同佢講咧，我哋不如試下唔好食蘿蔔糕啊，食一個意大利式嘅薯餅啊。聽講話咧好難整㗎，但係我都整到啊！跟住你就描述俾佢聽啊。嗱，呢個咧食譜咧就係意大利咧北面嗰啲比例嚟嘅，連啲3星米芝蓮嘅廚咧嘅餐廳咧都唔會用呢個比例嘅，因為好難整啊。跟住佢見到你整到咧，佢就一路打麻雀一路，喂，好味喎，犀利喎！嗱，至於咧可唔可以點醬咧？
我就諗到啦，嗱，我老公咧佢就話覺得可能點茄汁會比較好味，你亦都可以試下泰國嗰啲酸辣醬啊，即係結結地嗰啲咧，嗰啲都 OK 嘅，或者可以就咁食啦。我希望大家會試下做啦，做咗記得影張相俾我睇啦喎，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啦，拜拜。